多倫多喺上個星期1月15號迎來咗2026年第一場大風雪。喺多倫多不同嘅地區，佢哋政府官方嘅報道，大約20到50厘米嘅雪啊！每個地方都唔同，佢落嘅雪都唔同，所以厚度都唔同。不過都對多倫多嘅人嚟講，都已經係好厚雪㗎啦。而且政府仲頒布咗緊急個暴雪風暴令。今日係週末第一日，星期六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唔好理佢，嗱嗱聲走嚟放鬆下。我諗個喺15號嗰日喺家都鏟雪鏟到都好疲勞㗎啦。有啲又會有請人嚟鏟咯。利苑海鮮粵菜，其實呢一度我已經嚟過做過2次視頻㗎啦。一個視頻就喺2024年3月3號係嚟食晚飯嘅，一個呢就喺2025年11月8號嚟飲早茶嘅。有興趣嘅網友可以碌返我個視頻之前去對比下。OK， 我哋馬上進入主題，我哋今日食咩啊？蜆芥鯪魚球原來係最快上第一個上嚟，因為我哋嗌咗都幾多蒸嘅點心㗎，所以可能要一段時間，我哋先睇咗個蜆芥鯪魚球先。我個人感覺佢炸到實骨骨，但係啲顏色好鮮豔，夾落去呢仲好彈嘅添。先試下佢嗰個係咩味道，食咗一啖味道可以接受嘅，同埋佢炸到好金黃色啦。同埋大家有冇感覺啊？佢唔係好泡啊，有啲呢炸起上嚟呢係好浮嘅，呢個感覺呢係好實嘅，再配埋佢哋自己利苑自製嘅辣椒油，簡直係絕配啊！如果鍾意食得辣嘅都可以考慮啊。好啦，蝦餃王嚟啦，幾乎去到每一間餐館都有試下佢哋嘅蝦餃㗎。佢呢度呢 menu 上邊寫住係必食嘅，所以我哋都要試下佢嘅先。唔好意思啦，剛才食咗第一隻唔記得影俾大家睇下，所以依家再繼續第二隻。但係剛才食咗嗰隻好好食，好好味。依家再試多一隻俾大家睇下先，先將佢皮肉分開啦。啲皮都幾彈，嗰啲皮呢，我個人感覺都 OK 啦，中規中矩。然之後嗰啲蝦呢，又係大大隻，全部都係蝦嚟嘅，都幾鮮甜下嘅。大家都睇到啦，原隻蝦喺度，其實呢個個都知道㗎啦。嗰啲蝦越大隻呢，就越彈牙嘅。幾乎每個老港人去粵菜餐館飲早茶呢，個腸粉肯定唔少得㗎啦。呢度嘅品種都幾多㗎，有炸兩啦、鮮蝦啦、牛肉啦、刮刮啦、豬潤啦、叉燒啦、紅米腸、齋腸，哇，品種都幾多啊！鍾意食腸粉嘅網友，唔知你又鍾意食邊一種腸粉呢？或者評論區留言啦，我哋先睇下個齋腸先。原來佢齋腸呢，大家睇清楚啊，佢嗰啲係生菜嚟嘅，唔係韭黃，配啲西生菜啊。應該嚟講睇佢個顏色。OK， 我哋先試下先。我試一個就盡量唔用豉油嘅，睇下佢個味道夠唔夠。不過如果睇開我個視頻，我都係鍾意食偏清淡嘅。試咗一下呢 OK 啦。佢因為我呢個腸粉都有少少豉油喺度沾住嘅，豉油唔係好鹹，因為我腸粉個豉油個份量比較少啲。嗱，佢啲係生菜嚟嘅，唔係韭黃，都 OK 啦。然之後呢，有啲蝦喺度啦，蝦又係原隻嘅。腸粉韌到啊，我覺得都還可以㗎啦。聽嗰啲企台姐姐仔講呢，佢呢度個腸粉都好多人 order 㗎，好食嘅老港傳統點心，我哋一於唔好俾佢再停。接住落嚟就係鮮竹牛肉球啦，佢係中典嚟㗎。呢個牛肉球一個 order 4粒，又係醬卜卜大大粒嘅。好少我配牛肉球係食桔汁嘅，今次都係要跟返傳統嘅食法，配啲桔汁啊！試下先，佢都幾多嗰啲腐竹喺度嘅。總之我都係嗰一句啦，喺多倫多飲粵菜早茶去食牛肉球，每次都唔會令我失望嘅，爽口彈牙鮮嘅牛肉味，樣樣都有齊。暫時試咗1粒牛肉球都好滿意。
好，留返啲位置試下其他嘢先。到鳳爪嚟啦，唔知點解呢，好多餐館都鍾意用呢個醬黃蒸鳳爪，係咪佢個名夠霸道呢？以前基本上都係豉汁蒸鳳爪，其實我個人感覺下，豉汁蒸、醬黃蒸個味道，我覺得都差唔多㗎咋。都係好好味，好腍甜，好惹味，同埋配埋啲豆豉喺度啦。鳳爪一放落口就骨肉分離，師傅選到嘅鳳爪大大隻、肥嘟嘟，炆到味道啱啱好，好入味。好食嘅嘢唔好繼續俾佢停，佢呢個 menu 寫住招牌叉燒酥，我哋肯定又要試下㗎啦。人多呢就食得嘢多啲咯，人少就食得嘢少啲，同埋睇下對象咯。如果嗰啲長者呢食得嘢少嘅，變咗就當時嘅情況就食得嘢少咯。如果大家都係後生仔坐埋一齊嘅，肯定就食得嘢多啲㗎咯。所以 order 每次嘅份量都唔同，今次我哋試呢個叉燒酥啊，叉燒皮名副其實嘅就千層啦，好多層喺度，好鬆化。再睇埋佢啲叉燒餡汁，都好靚好靚。呢度嘅潮州粉果呢，一個 order 4粒，我記得其他有啲餐館係一個 order 3粒㗎，呢個4粒又係超大粒啊！大家睇佢啦，都好軟熟，同埋呢啲皮都唔會話好厚，夾起嚟唔會散嘅。再睇下佢入邊有咩食先嚇，有咩餡？先將佢一開為二，睇下入邊餡先。我已經見到佢有花生啦、韭菜啦、蘿蔔潤啦，然之後有豬肉啦。其實潮州粉果嗰啲餡個材料都係大同小異㗎啦，佢皮就厚度適中。唔知道大家有冇嗰種感覺？有時我係鍾意食啲厚皮啲嘅，譬如潮州粉果嘅厚皮啦、餃子嘅厚皮啦，我都鍾意食嘅。豉汁蒸排骨佢一上嚟就俾我發現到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有咩唔同啊？佢呢個豉汁蒸排骨呢，原來全部都係排骨嚟㗎，冇其他什麼南瓜墊底啊、芋頭墊底喺度㗎。成碟都係排骨，大家睇清楚啦！嗱，我專登將嗰啲排骨攞開嚟俾大家睇下。排骨試咗佢之後，原來一咬落去呢，又係好容易骨肉分離㗎。師傅做到啲肉呢，好彈口啦，好爽啦，一連食咗2嚿都好好食啊！剛才食開嗰個蝦腸，依家就再試多一個刮刮腸。其實如果睇開我嘅視頻，我諗大家唔知記唔記得，我係偏鍾意食刮刮腸㗎。不過其他蝦腸啊、牛肉腸我都會鍾意。如果第一個首選我係刮刮腸㗎。佢睇到啦，好大碟，份量好多。啲雞肉喺度啦，然之後配啲葱花啦。今次我就唔配豉油啦。俾我個人感覺，可能佢粉漿底已經調校咗，有啲味道啦。然之後肉又調校啲味道，接受得到。荷香珍珠雞一個 order 2隻，其實都好大隻㗎。我夾隻俾大家睇下佢入邊個份量有幾多先。嗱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個珍珠雞呢係好大隻嘅。每次食荷葉珍珠雞呢，都好鍾意聞佢啲荷葉嘅味道啊！所以每種食材都扮演佢不同嘅角色。食珍珠雞有荷葉嘅香味啦，然之後食腸粉有腸粉嘅米香味啦，食叉燒包有叉燒嘅香味。好，急不及待嗱嗱聲試下先，好熱辣辣嘅。啲顏色呢好靚啊！大家都睇到啲糯米呢已經將啲荷葉汁啊、味道啊全部索晒啦。試咗一啖啊，好軟滑。再睇下佢入邊有咩先嚇，都係豬肉啊、冬菇㗎啦。但係我個人覺得好似啲餡料比較少啲，佢仲有少少碎蛋黃喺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樣樣都試下啦。試嘅品種多就對比得多。個人認為嚇，佢呢隻糯米雞真係超大啦！如果大家 share 分享呢就會好啲，一個人食呢就會比較份量多啲，然之後冇位置試其他嘢啊！點心紙寫住必食嘅天下第一包嚟啦！今次呢我哋一 order 2個，
上次嚟呢都有試過佢呢個天下第一包㗎，覺得個師傅做呢一個叉燒餡都係令我唔會失望嘅，好鍾意佢啲叉燒汁呢，令咁慢慢滲到嗰啲汁出嚟。剛才食嘅叉燒酥呢，同而家呢一個天下第一包嘅叉燒餡亦都係一樣啦。好啦，今日真係食得超飽啊！要埋單啊！呢個必然嘅動作嚟㗎啦。因為我有 VIP 卡呢，佢個茶位係半價嘅，同埋呢喺11點半之前呢，大中小點一律係4.98啊，超抵食啊！再睇埋張單啊，佢張單呢包埋稅啦，包埋12% 小費，就總共係89.5毫。其實今日 order 啲點心呢，有啲都食唔得晒嘅，有啲係 pack 返走嘅。OK， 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俾更多人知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。